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KBS 啦。今次就開封2包嘅就係輝龍同埋暗王加呢個光龍騎神嘅餅卡啦，2包。咁咧就買咗2包就拆咗嘅，咁就中咗呢2張一樣啦，唔知點解。咁就有一張開埋啦。咁咧就係如果有聽我上次爆盒，即係我睇我上次爆盒嗰段片嘅朋友咧，咁咧都知係因為光龍騎神，所以就唔使錢啦盒嘢。咁咧都係啊，我阿哥就開啦，點知就中 X 都係買一盒啦，點知就唔中啦今次。咁啊唔係次次都咁好運啦。咁應該呢一次係上次嗰盒，咁我估應該唔中。咁未開啦，咁冇理由咁樣扯出嚟啊，又冇窿，咁都騷少少，因為我應該張紙係好難搣，等陣先，要搣到少少，佢係扯嘅出嚟。正常人買餅卡唔會咁樣搣啊！你睇下搣唔到喎，點樣可以黐線啊？冇開啦！嗱，一陣間下一包唔掃呢個黐線，邊度會咁樣開㗎？咁就希望就中到嘢啦，咁有塊餅啦。咁啊一陣間先睇。咁啊開埋第2包啦，咁都係未開啦，順唔順利啦？咁啊冇得掛卡啦，呢個就真係〜好，咁就塊餅啦，同埋一張卡啦，跟我一個入咗嚟啊！喂，中咗送唔送盒俾我？中咗，佢係唔送，咁開下呢張先。好啊，中咗鋼之定你鋼之唔知乜鳩，鋼之護士啊嘛？唔理啊！哇！輝龍啊！喂，送一盒俾我，一盒啊！喂，送唔送？一盒啊！你唔好整爛我，唔好整爛我。頂中 X 啊！總之一個開埋個包佢啦。係咁今次啊中 X 啊！喂，送一盒俾我啊！頂佢影咗我相啊！唔理啦，咁就今次又中咗光之唔知咩事同埋輝龍啦，好彩又喂又怪咁喺度影相，係啦，咁地網啦有啲片咯，我 Facebook 啦，拜拜。